我會唔好意思，我都想就我想嗰兩位即係所謂嘅教育制度點樣自處，係話將個教育傳授知識，定係話係傳授價值？呢個係一個重要問題咧。但係我想回應翻就係話，譬如頭先兩位講者都係講過，唔係佢兩位回應者都係講過所謂全球化嘅問題。因為一睇到嘅唔介意，真係攞教院嚟講，不過有少少冒犯嘅就，因為其實你教院咧，你睇到家開好多請好多外國嘅學者，開咩研究中心，但係我哋覺得嗰啲受益人哋教院，你哋班學生咧，好似好遙遠，其實做唔到頭先兩位回應者嗰個問題。其實會唔會我哋本身，譬如女大學本身嗰個困局嗰個問題？因為我哋思考成日都係話用自己嗰個經驗，香港法治經驗放大咗，全球化都係咁喎。咁啊揾啲人嚟做咁我唔知到底係話落到最尾，你哋即係學生嚟講，到底除咗傳授知識，或者對於個新型教育嗰個關係，你譬如教未來嘅學生點樣面對全球化各方面你哋有所得益？其實我想問一個好大嘅。我覺得係我哋冇咗人本身個價值咯，即係好多時我哋讀書，咁我哋就為咗嗰個 module 啦、嗰啲 GPA 啦、嗰啲分啦，跟住出嚟做嘢啦，咁幾多錢啦，跟住係咯，跟住政府佢即係我哋有一套體系咧，就係咁樣嘅，即係乜嘢咧都可以用一個利益去解決嘅。可能政府即係相對，即係我出嚟，我點解去參加呢個快高鐵嘅運動咧？即係因為我覺得呢件事係覺得係啱嘅，咁唔去做咯。咁我係冇錢嘅，我要俾車費，我要喺嗰度即係坐好耐啦。咁但係政府咧，佢就覺得呢班人點樣出嚟搞事咧？俾啲錢佢啦，菜園村點樣賺，俾多啲錢佢，咁啊走咯。咁我覺得成個社會都係俾一個功利主義所即係成個 mindset 都係一套功利主義嘅 mindset 咯。即係冇人去關心人嘅本身嘅價值係點樣，社會係咪有公義嘅咧？跟住劉兆佳出嚟講，呢啲人唔係社會主流價值嘅，我哋呢啲係咩啊？post materialism， 即係後物質主義啊嘛。即係點解所有社會人都係淨係識得物質嘅？但佢係唔係 materialist 喎？佢有兩間豪宅嘅喎。即係文人嘅價值去到邊咧？我就諗緊香港嘅主流價值係咪冇社會公義同冇人，即係唔係以人為本嘅咧？不過即係我正話有兩個嘅回應咧，一個就係第二個咧就係啱你所講嗰個，就係陳月芬講嗰個主體性嘅問題。即係嗰個就正係我哋喺成個社會運動由即係天星開始咧，或者係黃亞灣頭開始咧，我哋會見到咧就係即係行出嚟咯。你講咪公開講咯，拗咯，即係冇人話佢有真理，而係話即係唔好咁多旁觀者。而好多時候咧，就即係我哋父母嗰代，或者我哋自己呢一代都好咧，其實都係慣咗以一種旁觀者嘅心態，同埋好似一個自保嘅心態咧。仲有一樣嘢嘅係咧，我其實佢嗰度年青咧都試過拍過嘅，係當然有。但係佢哋就覺得嗰陣時佢做唔到嘢，所以佢就話玩係啊，考唔到㗎，即係呢種係一種功利。我完全明白啊，但係咧就即係如果我哋有一個歷史嘅即係觀察嘅話咧，即係我哋拉遠少少去睇翻，譬如即係可能幾廿年之後，我哋再睇翻即係今天發生嘅事，或者你從成個即係中國嘅歷史去睇，我哋完全明白咧，就係話可能係每一個年代都有啲咁樣嘅即係起伏，係完全唔出奇。當譬如即係20年之後。可能陳建輝係另外一個人都唔定，即係唔能夠否定係曾經有一個即係咁樣嘅即係波浪。咁而呢個係刺激緊成個社會嘅機體，即係呢個學根尼神去反省，或者係去諗下有咩位去進步。而最緊要就係嗰個主體自己，即係嗰個參與者自己本身咧，其實係有一定嘅領受，而嗰樣嘢咧。可能到即係佢午夜夢回嘅時候，有啲可能會好後悔，或者好驚，突然之間先識驚又唔定，因為白色恐怖仲未到得好勁啊嘛。即係如果我哋真係知道咧溫室中長大嘅人咧，好可能咧佢哋好多 fantasy 嘅，或者我哋自己都係溫室中長大，因為我哋會經歷過戰亂啊，或者係咧突然之間聽人唔見咗即係身邊嘅人啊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即係呢啲
社會喺唔同嘅年代咧，佢係會有一個咁樣嘅即係起伏咧，係去刺激緊個社會去進步咯。但係即係當我哋講翻社會嘅時候，係啲虛嘅東西嚟㗎嘛。到最後其實就係話，每一個人佢喺度唔係做旁觀者而係參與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即係先至係即係最大嘅得益者。我覺得。咁而最慘就係我哋係啦。所以點解我就發覺學生係呢樣嘢？我覺得好過一個老師教嗰種通識同埋我哋喺學院嗰個角度咧，去講啊諸如此類，全部都係一個旁觀者，或者係佢一個詮釋，即係喺度好似 armchair philosopher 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呢啲咁嘅角度咧，好舒服咁樣去做旁觀者，因為你成個後現代嘅觀景咧，就係製造好多旁觀者啊嘛。你拍好多嘢，又要影相諸如此類，即係。我哋已經慣咗咧 mediate 咗啊，即係將嗰個即係真直接行動，同埋咧，我哋要通過一個 media 係嘛，去睇究竟發生咩事。即係依家太多媒介咧，係讓我哋知道發生咩事，但係我哋冇參與嘅其實，我哋只係觀察，我哋只係欣賞呢啲消費個形象，好似好亢奮，但係咧嗰個亢奮咧係唔真嘅，因為你冇真正係參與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嗰個即係主體性咧。其實係第一係挑戰緊咧成個殖民地主義嗰種即係安樂啊、功利啊、保守啊，以至咧就係即係好中產嘅生活咯，安定繁榮咯。即係嗰種即係大 standard， 即係至緊要我可以即係揾到工啊，跟住咧就有層樓啊，即係嗰種咁嘅好 normal 嘅 route 咯。咁呢個唔係回應翻佢剛才提嗰個地產經濟香港呢個困局。都走唔出嗰個模式咯，我覺得係個，所以咪要走出嚟咯，所以咪要走出嚟啱啊！因為一個中產之後向上流動，佢最後即係如果用佢大嘅講法就係佢會成為一個組織人啊嘛。咁你成為一個組織人，咪開始冇咗個自我。即係呢個係一個好明顯。做組織人係咪冇咗自我咧？我諗每一個人都需要自己去經歷嘅，因為我覺得我哋都係太過即係虛去咁樣講，因為組織都係由人去 renew 佢嘅，其實係。咁但係我估就即係嗰個多啲人身體力行，去活出佢自己信嘅價值，呢種係一個好大嘅刺激。呢個亦都係一個辦法，係一個位係好多可能上面呢啲就驚㗎啦。好吊詭嘅。係啦，好吊詭㗎呢個。係啊，即係咁你咪我睇到啦，即係譬如我睇到加埋係一個驗證嚟嘅咧。我通常都係中意透過 experience 去 learn 嘅，我唔會相信坐喺度講嘢得嘅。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覺得唔得嘅，坐喺度講嘢唔得嘅。係要做，咁佢即係幫學生頭都係得幾個，但係咧一路睇住咧，即係因為佢哋有影響力啊，因為佢每一次俾一次成熟 present 嘅時候，我啲同學覺得，咦，我覺得唔關我事喎，有啲中學生完全唔關事，我哋嗰度即係咁咪完全唔理 ，OK，你咪講咯，即係咪講？咁但係咧到後尾咧係有啲你估唔到咧個學生咧都會話，我可唔可以要聽？佢 logical 要聽，我坐喺側邊，係好乖咁坐幾個鐘頭喺度，或者去裝下你，我哋真係好乖，喺學校都冇咁乖，係。11點鐘好攰啊！到睇，淨係喺度睇住啲嘢，睇住個大銀幕啦，而家睇住啲人點樣 response，佢未必參與。有啲同學仔咧就會舉下手嘅，嗌下口號嘅，有啲就唔係喺度睇。所以其實係需要咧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啊，真正最 work 嘅 education 咧係 get 佢哋 involved。當然我唔希望即係打場仗俾佢參加啦，當然唔係嗰種啦，你明佢識，因為佢欣賞，佢唔可以俾佢欣賞戰爭噶嘛，即係唔得噶嘛，呢個係咪先？係啊，即係唔可以咁，有啲情況係唔得噶嘛，但係點樣令到佢哋 involve 咧 engage 咧？我諗咧就嗰個就係 ownership 嘅問題咯，即係我 own 我自己學嗰啲嘢啊嘛。依家係可能冇得揀啊嘛，即係你總之俾咗學費咧，你4年咧就即係依法炮製用之就。我真係唔係覺得我學咗嘢啊嘛。係好悲哀㗎，喺度咁。我覺得嗰個即係你要 own 一啲嘢咧，你都要肯 own 佢。即係同埋仲要 own 得落，又另外一個層次嘅問題。你要 own 得落，你想 own 係唔同嘅。唔係，我想話咧，即係嗰個主體嗰個咧，即係可能我哋更加要諗嗰個就係主體嗰個社會，即係我哋點樣可以製